惠州新生態魅力大灣區，灣區置業揾環港。大家好，我係招華豪。今集視頻咧就嚟到咗呢個和記龍柏花園啦。因為呢一個和記龍柏花園咧，佢係李嘉誠喺惠州嘅第一個樓盤。咁咧，因為近排呢個龍柏即係佢依家咧搞一個活動啦係為咗清佢一啲盤清盤畢竟已經買咗幾年啦喎，係咪？咁再加上係咩原因咧？佢依家嚟香港有啲朋友咧雖然話買呢啲樓盤咧，買呢個樓盤嘅時候咧，已經差唔多係買咗有成部分咁啦。但係陸啲一客咧就慢慢地都開始會融入到你嘅家庭裡面等於話你以後如果你買咗龍柏花園嘅話，你可能你以後嘅鄰居咧等於話都係差唔多係成個廣東省或者廣東省之外嗰啲都有㗎啦香港部分嘅朋友可能會偏多啲咯等於話都係香港人會多嘅。一房咧總價就係36萬就買得到最低最貴咧都係46萬啫嘛。咁呢種跌遠嗰種咧佢嘅最低價咧大概係150萬左右高啲嘅話都係去到180萬，帶埋裝修俾你。其實佢呢個和記龍柏花園佢嘅檔次係真係 OK 嘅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呢一邊係為合適嘅，然後咧周邊係一啲洋房高層然後中間係呢啲小跌水然後咧，佢再有一個優勢係乜嘢咧？佢嘅間隔同埋佢嘅嗰啲會所嘅一個配備同埋嗰啲有流動嘅一個質量各方面都係壓住差唔多係大亞灣中心區嘅一啲樓盤嚟打㗎啦，差唔多畢竟你李生嗰邊係咪？你係照住香港人一個習慣、一個標榜去起嘅一個屋苑，再加上咧佢有一個風水大師做嘅一個設計。即係保證你間間有陽光，間間咧有景睇呢個都係佢一個設計賣點嚟㗎。咁咧話就唔講咁多啦，因為人唔係多因為你大陸嘅YouTube 上嘅乜都有我哋先去睇下洋房啦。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啦，24樓。咁24樓呢一邊咧就兩梯有6戶嘅，呢度係第18棟喺樓下已經有睇過㗎啦會見到咧其實咧呢度龍柏花園咧佢做得好高檔咧，就因為佢無論係電梯啦，同埋啲地磚啦，以及牆磚啦，以及呢啲走廊一啲修飾呢各方各樣嘅一啲細節點咧都做得比較 OK 嘅即係咧即係照足香港人嗰種叫做高品質嘅一個生活去做嘅咯佢嘅所有嘢都係同我哋大陸其他小區有啲模式係唔同嘅呢啲就係佢比較靚嘅一個地方電梯佢係兩邊開嘅左右兩邊開，唔係同排嘅。我哋首先咧就睇下第一間先第一間咧就係呢一邊嘅，兩梯有6戶呢邊咧就有2戶，我哋先睇呢一戶。呢一戶係嗰個一房一廳嘅，佢係屬於51平啦51平到58平之間，佢又有個面積嘅一個誤差。首先入門咧會見到咧就漆黑連體嘅呢一個情況啦。咁目前咧嗰個龍柏呢度咧就話送埋呢個軟裝啦即係家私家電都送埋㗎啦。因為咧佢呢個龍柏花園呢一間即係李嘉誠佢當時做呢個樓盤嘅一個意思咧，其實係想打開呢個內地市場嘅。咁咧加上佢之前嗰個澳圖港當時啱啱買過嚟啦因為依家賣咗，所以依家吉住清盤咁呢邊嘅景咧就睇住山景啦，屬於係佢話係有風水㗎大家咧如果有識嘅話到時過嚟睇下係咪真係有風水啦。咁呢個鏡頭呢一邊咧就係望海邊嗰個方向嘅陣間過去睇就清楚。咁呢度咧就有個景觀陽台俾你啦，我哋睇下佢房間嗰區先。咁呢一種咧小廳嘅話，佢嘅一個開間咧都做到有接近係2.8米㗎唔細間㗎等於話好市正啦，方方正正咁。咁呢個區域咧就係洗手間、廚房同埋呢個主人房。我哋睇佢廚房都係單獨㗎即係入門咧就會見到佢留咗個雪櫃位置俾你啦。
咁呢一邊咧就 L 字形嘅廚房設計啦。咁呢一種咧能動性比較高啲啦。到時配呢啲抽油煙機呢啲咧，你可以配備呢個係小米嘅，佢目前係小米嘅啊。到時咧就睇自己可以選擇噶啦。呢邊嘅窗係呢個方向嘅。咁整體咧，佢呢個廚房啊，真係等於話咧比較實用型啦啊，2-3個人企埋一齊冇問題。廁所咧就係呢一個方位啦，但係佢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呢個咧都係佢等於話係符合到香港朋友嘅一個需求啦。房間區域啊，咁呢度就四正正啦。房間區域咧擺咗咩半嘅床咧，睇起身空間仲有餘嘅。呢一邊咧就有個窗台啦因為其實喺呢邊佢嘅設計咧就跟上住依家嘅大陸嘅一個情況啦。呢度咧仲有扇窗嘅喎。呢一扇窗就專門話李嘉誠嗰個就係李嘉誠嗰個師傅話㗎啦。專門做咗一個風水設計。因為咧佢到呢個方面嘅時候到咗夕陽西下嘅時候咧，啱啱好可以睇到個夕陽嘅。呢邊可以做翻個衣櫃喺喺呢個邊上。咁整體咧，我覺得佢呢一間房咧就四正正咯，即係你可能話佢嘅得房率即係使用率啦，可能話未冇咁高啦，但係咧佢就可以做到廚房房間廳都等於話佢嘅空間係比較均勻少少。因為我哋喺嗰個萬達嗰邊咧有間瑞喜園佢53平咧，但係佢做咗有小兩房嘅，嗰一種咧就唔同啲因為嗰一種咧佢係使用率申請報建嘅時候咧，佢嘅面積高少少嘅我哋睇下佢呢一間係兩房啦，但係呢間兩房面積咧就係有差唔多係78到83個平方嘅即係有誤差啦。佢入門咧就有廚房就非常之大間嘅，你睇呢個長度去睇到大概都有4米都有喎咧，話呢個廚房真係呢邊咧可以擺個洗衣機嘅，因為咧佢拱咗嗰個生活陽台呢邊呢度梁呢邊，如果唔拱咧呢邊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嚟嘅，拱咗之後咧廚房大咗好多係咪？光線都 OK 咗呢邊等於話兩字排開嘅一個形式啦入門呢度係雪櫃嘅位置，咁兩個房嘅咧佢嘅廳就闊咗明顯呢種佢嘅瓷磚用嘅係80公分㗎啦。80公分嘅瓷磚咧，324差人都係有3米1、3米2左右㗎啦，都算係比較市正標準嘅。我哋睇下佢陽台呢個景，呢一間咧佢就稍微係向西，然後偏一啲南面嘅因為依家係晏晝個太陽咧都曬咗過嚟但係我哋側面呢度咧就睇海景，佢呢一間嘅一個特色就係為咗側面咁樣俾你睇嗰個海景㗎你覺得呢個海景咧可以加到分都得嘅正面咧就係嗰座山啦，正面呢座山咧就係筆架山。然後咧，我哋睇下佢嘅睡房嘅一個分佈其實咧佢呢度有寫住佢嘅一啲樣板房嘅一啲案例啦，同埋李嘉誠先生喺大陸嘅一啲項目都唔少因為當時佢發展大陸嘅時候係真係有本事嘅佢房間區域就設置喺呢個兩邊嘅，然後呢度咧就係嗰個廁所。就只有一個廁所嘅啫同樣係比較均勻咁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咁第一間房係比較細間啲嘅喎。其實咧佢呢度嘅分佈其實就係加咗呢個窗台會顯得咧整個空間冇咁大啦。但係佢嘅質量係 OK 嘅，而且咧你話佢開陽咧一樣係開陽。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度側面咧佢係屬於睇遠啲嘅，同嗰個陽台嗰個景一樣等於話睇到山。你話佢唔開陽咧，對住樓咧，就因為我哋呢一邊咁望啦睇海咯所以佢有兩個方面嘅一個優點。整個房間咧都係按照陽台嗰個視野去做嘅呢一間主人房咧，佢一入到嚟咧就好勁啦因為呢一扇窗咧就係啱啱好，又係俾你側面咧可以睇到嗰個海景嘅啱啱好喺側面睇到海景。哎呀拱出嚟少少鏡頭可以咁睇就係呢個方向嘅一啲海景。然後呢一邊咧窗台呢邊就睇得更加多啲嘅，因為咧佢咁樣望咧就係睇住嗰邊海呢個窗台佢係屬於側角噶嘛佢唔係正角咁如果咧我坐喺呢個方向咧即係如果我坐嘅換一個方向睇咧就睇山景呢個我覺得佢嘅設計真係有嗰啲果然係揾嗰個風水大師去打造㗎啦係有啲風水嘅有啲講法嘅。咁呢間房咧總價大概都係52萬到66萬之間嘅。咁佢嘅面積數唔同啦，總價要爭咗啲啦。然後咧要睇你分佈嘅係邊一棟同埋睇咩景觀
我哋啱先個一房一廳嘅總價咧，最低就37萬啦啊，最高咧大概係45、6萬左右啊，上上下下啦。我哋睇呢個高層洋房啦，話就睇呢兩個單位先啊，因為有個大單位係3房係105平嘅啊，但係嗰個啊目前嚟嘅話係選擇性嘅話比較少，因為總價高咗啊。我哋去睇下嗰個跌稅嘅係生成點嘅先，因為佢嘅一個跌稅嘅一個總價咧，我個人覺得係好抵嘅。因為佢百零萬啊，150萬左右就可以買得到，係咪？嗱，我哋依家咧去欣賞下啦。喺你自己屋企嘅小院裏面行出嚟，就係我依家當住抽籤嘅呢個方向啊。咁如果有呢一個咁嘅一個小院，佢嘅總價只需要850萬，150萬就可以攞低佢，你會唔會買咧啊？我哋參觀下呢一間就係佢嘅一個跌稅啦。咁呢個跌稅咧，佢係花園呢度一入到嚟咧，就係佢哋嘅大客廳。呢個客廳嘅開間咧，整體已經去到接近4.5米啦，非常之大下。咁呢邊咧，佢嘅一個總價啦，就真係比較抵下，150萬可以擁有喎啊，因為係最大裝修嗰一種。咁呢度嘅樓底啊，大家睇下個樓底先，因為佢呢間係示範單位，裝咗個吊頂落嚟嘅，所以咧你淨係睇嗰個樓底咧，可能你咁樣係咪會算矮啲啊？係咪？但係佢係屬於標準嘅，係3米嘅一個樓底。我哋睇下佢整體間隔啊，佢係餐客連埋一體嘅，然後咧樓梯咧就再喺餐廳上面啊呢個位置。咁呢度再過嚟咧，佢呢邊有間房嘅，呢一間咧係屬於書房啦。呢一間書你可以做書房使用，或者如果你有其他朋友過嚟啊，或者將佢當成一個睡房，一樣 OK。佢呢邊嘅一個窗咧對出嚟就你嘅個天井嘅位置，天井就係呢一邊出㗎啦。呢邊係嗰個電箱木位置，然後做咗個細廁所好細間嘅一個廁所本身係之前有一個雜物房嚟嘅。關下先我哋睇下廚房咧，佢就闊咗啦，係咪？127平做咗一個腰自然嘅一個設計啦。內置嘅雪櫃位置喺呢一邊啦，呢邊有個內置雪櫃位置。你睇，哇，成間飲支水先，真係呢個天氣真係熱死人啦！夏天又到啦咁呢邊咧就係屬於個功能性係 OK 㗎。我哋睇下佢嘅呢個天井嘅位置，只有1樓先會有呢個天井位啦。呢邊你平時可能擺啲雜物啦，例如話嗰邊嘅雜物房就做一個好細間嘅廁所呢度一落去咧就係落停車場嘅位置啦如果有車嘅朋友呢個買1樓會方便好多嘅。咁我哋咧就上去睇下佢嘅睡房區域啦。因為咧佢呢個跌稅佢做開嘅咧就係嗰種屬於係享受型嘅，係咪？可以見到其實佢嘅樓梯都唔算窄啦因為你一個小嘅一個跌稅咧，佢樓梯佢只能夠做到係一個人位，係咪？多一個人都唔得㗎。呢個梯樓梯一上到嚟咧就第一間房嘅。咁呢一間房咧，佢又屬於係1樓喎，因為我哋啱先咧佢嗰個院嗰度邊咧係屬於負1樓，呢邊係1樓嘅方向啦大家睇到呢個鏡頭咧都睇得出嘅。咁呢間房咧面積就唔係話非常之大間啦只有大概係11個平方米左右嘅啫。咁呢一邊咧佢嘅示範單位擺得嘅嘢好多，所以顯得比較窄11個方。我睇下佢呢一邊咧就係其實做一個休閒嘅一個公共區域啦咁咧用別墅咧，其實小別墅咧你住起身真係零舍唔同啲㗎呢種比較休閒同埋舒服啲。咁呢度做一個廁所，呢個係2樓嘅一個公共廁所比較奇奇離離啦，好方正。呢度咧就係嗰間大房啦，又屬於話叫做主人房呢邊咧佢主人房呢邊咧有留咗一個陽台俾你嘅。咁呢個陽台咧就睇住你自己門口嘅呢個小院子啦呢個小院路咧，你睇起身會舒服好多。房間大好多呢個主人房真係。主人房咧整體嘅面積咧去到有差唔多30個平方㗎啦因為佢係帶埋一個大廁所。我睇下佢嘅廁所有幾大間先。因為佢呢個廁所間出嚟咧，就等於話係做咗一個擺咗大浴缸啦因為你跌稅一定要有個浴缸啦咁樣先可以享受到嘅咁總體咧，其實佢嘅一個下跌咧，就大概係2層等於話咧下跌咗咧有一層，等於話係落個停車場嘅。
咁呢一邊咧，總價大概最平係話150萬就可以攞得到啦。我個人覺得咧，佢嘅呢個跌水咧，佢嘅總價係好抵啊！但係如果你話對於佢嘅一個上面嗰個跌水嚟講咧，佢就平少少啦，即係上面嘅會平啲。如果買嘅話，我個人建議都係買一個1樓呢種帶院嘅呢啲會舒服好多。畢竟可能我哋慢慢上年紀之後咧，都係呢1樓嘅比較實用啲㗎。如果你喺上面嘅話，你行都攰啲係嘛？咁我哋今集視頻咧大概就拍到呢度啦。我個人比較推薦咧就係龍柏花園嘅一個1房1廳嘅一個設計啦，同埋佢依家下跌嘅一個戶型格局啊。因為咧1房1廳總價低係咪？最低咧37萬，最貴嘅都係46萬啫嘛嚇。等於話帶家私家電啦，送埋俾你嗰一種。咁第二個咧就係我依家呢個跌水咯。跌水咧總價咧就係150萬到180萬之間啦。因為佢每一個嗰個方位同埋嗰個空間都有差唔多10幾個平方嘅一個誤差嘅。呢一間係127平嘅，但係佢實用面積咧去到有差唔多200平左右啦嚇，200平多啲。因為如果加埋院嘅話就200幾平啦。目前阿豪我咧就係推薦呢2間，如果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咧掃描下上面嘅 WhatsApp 同埋 WeChat 二維碼咧嚟約阿豪過嚟睇樓啦。到時過嚟睇下呢個龍柏花園啦，隔離仲有一個秋谷海生活嘅嗰個秋谷海生活咧就完全係海噶啦，佢總價會平啲22萬就可以買到間1房。咁咧佢嗰邊就冇別墅有啲大面積嘅咧就130幾平嘅嗰種啦總價都係80零萬都可以買得到噶啦大精裝修嘅。咁我哋今集視頻就拍到呢度，因為咧近排啲二手房咧出得貨量比較快啲啦如果你實在有呢個購房需求嘅話，就提前嚟添加我，然後告知你嘅一個需求你嘅條件啦、擇房條件啦要買咩裝修風格嘅一啲房屋啦，你提前同阿豪講，我一揾到就即時可以通知到你，你又唔使咁辛苦日日等住個 YouTube 有咩靚房出嚟啦，因為有時候啲靚房出到街面嘅話真係已經買咗啦可能你想要買到更靚咧，只有提前加我。咁我哋今集視頻咧就拍到呢度，我哋下集就再見啦，拜拜。